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廣東話大圈子，我係一心。今日我要為大家介紹一個助語詞，學新嘢。咩係用嚟表達驚訝、出奇同埋懷疑嘅感受，而咩嘅句子結構就係喺表達驚訝嘅句子尾加咩。我哋一齊睇下一啲例子。你仲未交租咩？你仲未交租咩？你仲未交租咩？喺呢一度，你仲未交租就係令人驚訝嘅事情。你仲未交租咩？你仲未交租咩？你仲未交租咩？我哋一齊睇下另一個例子。菠蘿包大減價，係咩？菠蘿包大減價啊，係咩？菠蘿包大減價，係咩？喺呢一度，菠蘿包大減價就係一件令人驚訝嘅事情，而係咩就係回應返菠蘿包大減價呢件事情，去表達驚訝嘅感受。菠蘿包大減價，係咩？菠蘿包大減價啊，係咩？菠蘿包大減價，係咩？好，咁大家就練習下啦。助語詞嘅用法非常之廣，可以用得出神入化。如果你醒起咩嘅其他用法，歡迎留言話畀我知。好，係咁多，食飯先。